大家好啊！今次為大家介紹 CVS 今個星期有乜嘢大優惠，亦都可以攞返 extra buck，快啲入嚟睇下啦！Iris Spring 男士嘅沖涼液，每支6.799，第二支仲有40% off 添，買兩支仲攞返4蚊 extra buck，仲有4蚊嘅 coupon喺 CVS 添喎，買兩支咪好抵！我而家買高班 hand cream，每支17.69，買任何一支都可以俾有5蚊 extra buck。而家 Post 嘅 cereal 呢1.999啫喎，仲有啊喺 Ibotta 又有 cashback， 買兩盒先。今次有買兩盒嘅 Post 嘅 Honey Bun Cereal， 只係3.9毫8，但係因為我用個 extra buck， 所以又唔使俾錢啦。如果仲未有 Ibotta 呢個 app， 可以用我呢個 referral code download， 就可以攞返5蚊 cashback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